你好，今日咧我想介紹中國蹲。中國蹲咧又名亞洲蹲。對於西方人士啊、肌肉發達啊、大隻嘅人士嚟講咧，做呢個動作咧就會比較困難啲嘅。咁中國蹲嘅要求點樣咧？就要咧兩肩同寬啦，腳踭貼地啦。咁兩個膝頭哥咧就要彎曲啦，咁樣踎落去啦，踎落去。咁嗰個咧臀部咧就要貼緊呢個腳踝嘅。咁每日做2-3分鐘，咁有咩好處咧？做呢個動作可以咧用嚟休息啦。好似啲小朋友咧行到攰咧，佢就好自然咁踎喺度啦，用嚟休息啦。又有呢個抗糖尿病啦，同埋減肥瘦身啦，增強體能啦，同埋咧有助呢個血液循環，有助呢個增強下肢同埋關節嘅作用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係介紹呢度，好，拜拜。